雍正經佛門警訊2.0。你見到咧呢度好多坐墊係咪？咁呢啲全部都係新嘅。咁以前咧，我哋做呢個禪修營咧，啲坐墊咧，澳門呢度咧就同一啲佛堂借翻嚟嘅。咁但係借開俾我哋嘅佛堂咧，佢哋嗰啲坐墊都老化咗，後來佢哋都抌晒冇啦。咁於是咧呢啲係全部都新買嘅。咁我一落單新買之後咧，我就知道原來咧呢個咧都係佛菩薩嘅指示。原因係呢啲坐墊用完咗之後咧，係會全部送去香港咧嘅虛雲寺嘅，因為虛雲寺咧本來咧都係禪宗嘅，禪宗咧就係打坐嘅，咁但係佢哋都冇呢啲坐墊嘅，咁所以今次呢批坐墊咧用完咗之後就會全部翻返去虛雲寺，咁我都好希望有一日虛雲寺嗰度都可以做禪修營咯。做咗就係咁呢個擺邊度好咧？擺入邊啊？睇下，好啊，擺呢度都靚喎，你試下。應該後邊就喂，你睇下啱啱好噶，係啱啱好噶。你話呢個世界好，我而家開始有啲咁多覺得毛管戙同驚嚇，即係你睇下，係啱啱好個窿入邊嗰條框。你話你如果係唔信，你如果真係唔信有菩薩嘅啫，我都唔知你可以信乜嘢。Mandy 係一模一樣個 size 㗎，你睇下。唔係我哋訂嘅，冇隨心隨意求其就啱噶啦。哇，好犀利啊！係啊，嗱，咁我哋聽日真係 fit 到不得了嘅喎。哇 ，fit 到不得了咯！個雙面膠紙就可以啦。我攞翻落嚟先啊。世界上有咁得人驚嘅嘢嘅，所以神力真係唔好唔信嘅，唔好唔信有菩薩，真係唔好唔信，真係唔好唔信。要敬畏大自然，要敬畏天地啊！我哋要懷住謙卑嘅心啊，一定啊，每日都要懷住謙卑嘅心啊！真係，唉，感恩啊！嗱，呢間酒店咧就真係好適合做呢啲活動嘅。你見到呢度咧有間房嘅，咁呢度咧就係有啲乜嘢善信咧，佢有啲私人嘅問題啊。佢有啲疑難想解答啊，咁我哋中間會有一啲位咧，就係師傅佢會休息嘅。咁呢個地方咧就係師傅休息嘅時候咧，可以喺度見啲善信嘅。咁嗱，嗰度咧前邊呢度就係我哋個會場啦。咁佢可以喺出邊供養咗佢哋托咗缽之後啦，咁就可以喺呢度咧就啲善信有問題要問咧，就喺呢個位嗰度等啦。呢個休息嘅等候室。咁呢度有個洗手間啦，咁就係師傅佢哋用嘅，師傅佢哋私人嘅洗手間啦。佢哋會洗下手咁樣，咁呢度咧就係接見啲善信嘅地方啦。咁師傅咧，佢哋托咗缽之後咧，食飯就會喺呢度靜靜地食飯嘅。咁食完飯之後，佢哋會休息嘅時候咧，咁出邊等嘅善信就可以入嚟問問題啦，即係問一啲人生嘅哲理啊，指點下迷津啊咁樣。咁呢度咧就多咗一個休息室添嘅，咁啊僧人可以喺度休息一下咁樣。幾好噶，你睇出面個景好靚嘅，出面有海景噶。呢個叫做以前叫威斯汀酒店啊，呢度。出面有個大花園啦，海灘就喺嗰度出邊，即係黑沙海灘。咁下邊有游泳池啊，好多嘢嘅，呢度好靚下嘅。聽日我哋去做行禪咧，就會喺出邊海灘同埋呢度花園嘅地方。呢間酒店好耐歷史啦，不過仲係好靚，我覺得好幽靜啊。咁啊，順便介紹埋呢度啦。咁聽日咧就會好多人咧都會嚟供養僧人啦。咁正式嘅佛教咧，原始佛教咧，僧人係唔可以收錢嘅，即係你唔可以我俾個紅包俾師傅，即係我哋中華佛教呢一套咧係唔可以嘅，犯戒嘅。咁我哋可以俾僧人嘅咧就係不過係4樣嘢嘅啫，食物啦，佢哋嘅袈裟啦。佢哋瞓嘅臥具啦，同埋係藥物嘅。咁聽日當然我哋唔會供養大量嘅藥物啦嚇，聽日就食物啦。咁啲食物咧供咗俾師傅之後咧，佢哋會一人行出嚟咧，就會攞咗一個缽嘅。咁咧你就會將你屋企帶嚟嘅飯啦，咁一匙羹咁多白飯就夠噶啦，唔係講多少一個心嘅。咁你擺喺佢個缽嗰度，然後有啲人譬如係煮咗啲菜啊，或者煮咗啲咩好食嘅嘢咧，都係咁樣擺喺個缽嗰度。
咁師傅攞晒所有嗰啲缽入邊嘅菜咧，就會入邊咧就大家啲僧人分享咁樣嘅。咁但係一定係多嘅。咁所以師傅又會攞翻出嚟嘅喎。咁當師傅俾翻信眾一啲回饋咧，呢啲叫供眾，佢又供翻俾我哋嘅喎。咁我哋供咗翻嚟嘅食物咧，同埋一定攞多噶嘛。咁聽日就會擺晒呢度咧，就係我哋啲信眾嘅大食會啦。咁你見到嗰度就會有咖啡同埋奶茶啦，成日都有得供應㗎。咁可以喺度飲水啦、飲茶啦。咁呢度咧入嚟嘅時候咧，登記好啦。登記好咗之後咧，咁咧就會攞一本嘅書啦。咁呢個都係好奇遇嘅，因為我哋喺 Facebook 嗰度公佈咗會做呢個禪修營啦。其實我哋每年都有一次噶啦，基本上。咁就有一位叫做美琪啦。因為其實南傳咧就冇尼姑嘅，即係冇女眾出家人嘅。咁佢哋係有一啲十戒女、八戒女，我哋叫做美琪嘅。咁有一位美琪咧，佢就俾咗好多呢啲100本啊嘅經書俾我哋。咁上面咧就有好多都係巴利文嘅早課啊、晚課啊咁樣。咁師傅會教我哋2首經文。咁有咗呢啲嘅誦念本之後，以後我哋再做活動嘅時候，你就只係帶自己嗰本誦念本嚟，就唔使每次影印啦。呢個就擺喺呢度。我哋今次咧報名嘅係有105人。咁我哋嘅經書咧就一共係有105本，加埋我自己有2本，咁同埋有啲信眾可能又有咗，咁數目係完全咧係唔多唔少嘅，即係你需要幾多，上天就俾你幾多，一啲都唔多，一啲都唔少。啊 ready 嘅話咧，我哋可以歡迎我哋俾錢嘅。OK，稍等一下嚇。即係我哋想 smooth 啲，咁啊可以嚟到嘅時候唔使等咁多。係先啦，唔該晒嚇。呢間套房啊，哇！哇，好靚啊！好靚啊！哇！你睇2個大露台啊！嗱，呢度咧就哇有生果。哦，呢度咁樣又出得去，真係靚噶啦！哎呀，邊個冇閂好個水喉啊？你睇下，邊個咁唔小心啊？你水喉都冇閂好，真係嘥晒啲水啊！唉，我放咗佢先。唉，邊個咁唔小心咧keep 住咁耐都真係唔少水。係咯，一路喺度漏水喎，好在我早啲嚟啫。唉，嗱，唔好整，哎呀，大鑊，成地都係水添，哇，唔得了啦！佢因為嗰個嘢滿瀉咗，我而家快啲打電話落去求救先。哇，大鑊 ！Hello? Hi, good afternoon. This is room 821. An accident happened in the room. I just checked in. Somebody did not turn off the water in the sink, so the sink overflowed and the entire floor is wet. Please send somebody before our guest comes. OK, bye bye. 哎呀，抹翻呢度先，抹翻啲證據先。唉，真係呢度咧有埋咁多個雪櫃，你知唔知點解啊？呢度呢啲套房咧，嗰陣時咧，你香港過嚟澳門抗疫嘅時候啊，佢就係住呢間指定嘅酒店嘅。咁咧，佢全部入邊俾晒多士爐啊，俾晒健身機啊，咁就喺呢一度啦。佢好大下嘅。咁嗰陣時，如果係疫情嘅時候，呢間係真係幾好嘅。不過佢就唔準你出騎樓。但係我知道嗰陣時就好多人咧靜雞雞諗辦法叫開佢就走出去啦。呢度要快啲揾佢嚟抹下個地下先。咁啊，都幾好。師傅，你好嘅。師傅慢慢。師傅。係啊。係，師傅殺到。攞咗房㗎。啊。係啊，我攞咗。攞咗。啊，我帶你上。係啊。師傅上去唞下先嗬。去休息先。好。你們籠達不係一陣上咗去安頓咗師傅，其他就落嚟
師傅，Welcome to Macau。我喺度啊，I'm here。好，Thank you。對上一次見師傅係幾時？舊年啊，one year。就係都係呢個項目。第一間就係啦。我拍佢咧。係，我入唔入得嚟啊可唔可以入去？I can come in. Can Me can come in. 你啲 Me can come in. I can come in. Okay. 師傅 please. You sit here.師傅，you rest. I will go downstairs. You rest. You tired. You rest. Let me see. Google Translate. Yeah, Google Translate. Translate. Okay. Enter English. 轉去邊度咧 ？Thailand 點整㗎？揾唔到，不過我嚟。OK 嗱，師傅 ，You go all the way here. So me go away. You rest. Okay? Okay. I'll see you later, yeah? Okay. Bye bye. 你可以唱出呢度你。OK 啦，明啦。OK。我喺2樓嘅201同埋204嘅師傅。8樓嚟，吓？好大嘅話，師傅上咗去8樓啊？咁我哋2樓。係，但係我而家想同你上咗去8樓揾到師傅先。係，跟住咧啲證件2樓其實近住個會場啊，你證件俾翻晒佢哋先喎。係。佢唔可以掂到佢一齊係啊？OK 啦，咁我哋聽日嗰啲聽日先轉啦。係，聽日再有2間。啊，係咯。冇咩活動。今日冇活動啊，整好晒等聽日嘅啫。咁啊，聽日就禪修啦。咁我哋都會傾下咧，有啲咩問題咧，我哋想解答下。因為咧最近咧就個個都講緊降頭啦，比較迷信一啲啦。咁其實就要點樣去俾啲人去明白，其實所有嘢都係外來嘅，唔係喺入邊嘅。我哋點去由我哋嘅內心去抵禦一啲唔好嘅、唔開心嘅事啊，或者一啲唔好嘅念頭咯。咁啊，等師傅講解一下。我希望啲人唔好迷信咯。咁就希望係帶出呢個意思。咁同埋好多人都想學念經啦。咁我哋有啲經書啊，師傅你睇下呢度咧，有一個美琪咧，佢就送咗100本經書俾我哋，就喺呢幾日之前嘅。咁呢度就變咗我哋唔使去影印啦。我呢個就係維西亞地州嘅小兒用到。呢本係應該唔錯係嘛？咁可以揀下咧，聽日教大家念邊一個咯。如果有乜嘢能夠教嘅，就教下大家念下咯。聽日佢共爭啊嘛，朝頭早係咪？哦，如果係8點，我哋係幾多碟級嘅？我哋9點幾，好唔好啊？
你講我聽個時間啱唔啱？因為舊年好似係9點幾托缽咗之後，咁你休息一陣間，我哋先至開始。如果8點佢哋登記嘅話，可能齊日都大概9點。9點鐘咁樣好嘛？我哋大概9點半到托缽。9點半托缽冇問題，可以。咁我哋會喺度安排托缽。咁同舊年一樣，你記唔記得有間房咧？咁嗰啲食物，如果佢哋有拎過嚟嘅話，我哋就擺晒呢度咯。係啦。之後我哋托完缽之後係咪托白飯咯？咁準備大啲嘅盤，嗰啲白飯就係我哋托完之後就可以倒落去個盤。之後就係嗰啲。咁但係如果佢啲食物就唔擺喺你個碗度咯喎，全部淨係供白飯。供白飯，因為食物就之後會帶入去供嘅。即係你哋可以排隊咁排入去入邊。然之後將啲食物咧就係傳入去，好似下白泥咁樣。咁我哋拎完之後咧，嗰啲食物又另外一批咧就係傳翻出嚟。佢哋嚟嗰陣時，有啲人可能有帶啲食物，咁喺其他食物就可以擺上台咯。咁淨係安排啲白飯俾佢哋，我哋托缽嗰陣時佢哋用白飯咯。OK，咁但係食物入咗去入邊嘅時候，使唔使幫你哋畢啊？定係點樣啊？我哋自己可以畢。自己可以畢係嘛？你哋供俾籠達畢完之後，佢就會推俾下一位。明白。推落去到最尾一位咧，佢拎完之後就會俾寫出嚟俾居士，居士就可以帶傳翻出嚟出邊嘅。OK，大家就可以用親。知道點做咯？咁即係話我哋有2條隊，一條出一條入嘅，一條隊排晒喺度就係入食物嘅，一條隊就係出食物嘅咁樣咯。咁通常佢帶食物咧，通常會先帶嗰啲主食嘅譬如飯麵如果有嗰啲，跟住就餸到最尾先係水果同埋嗰啲飲品之類。先就入飯，跟住入餸，跟住先入水果。OK， 明白。水果有冇限制啊？水果冇限制。好。即係你最緊要拎過嚟佢洗乾淨咯。洗乾淨。如果可以切成一嚿更加好。即係唔使喺度搣皮搣成咁切好一嚿嚿，明白啦 OK 啦，明白，即係容易啲嘅就我知道啦。咁好，咁師傅我仲有啲嘢要攞俾你嘅，係你等我行我攞。呢個咧係上次咧師傅俾我嘅。咁我又送翻俾師傅攞去送俾人啊！我驚你哋咧今次下白嚟一定好多人攞晒你啲禮物啦，係嘛？驚冇禮物俾人啊嘛嗱，呢度咧呢個係好貴重嘅沉香嚟㗎，喺一間珠寶店送俾我㗎。咁我一路都係佢話叫我攞去供養俾有緣嘅人，香到咩咁啊！嗱呢啲咧就全部咧俾晒師傅你，呢個係因為好名貴嘅，咁你哋留翻俾啲大功德主啦。咁呢啲就係啲小佛珠，咁俾你啦，師傅咧祝福咗之後可以送俾啲善信啦。咁我擺好咗佢先，咁你就幫我攞上去啦。好嗱，我係一個非常之論盡嘅人嚟嘅，唔識做嘢。嗱，師傅呢個俾你，我擺呢度啊，你攞上去咁咪祝福完之後可以送俾嗰啲嚟嘅人啦。聽日個個都想要啲嘢走咁樣噶啦。喺佢臨走之前就係咯，好，咁就大致係咁樣啦。咁我哋聽日排好晒點樣入點樣出，先共爭就唔講嘢住。其實如果係要做儀式嘅話，就係共爭儀式咯，即係。如果佢哋8點嚟嘅，可能我哋9點開始去坐，全部人坐住，跟住做呢個儀式，心歸五戒。然之後念供真文，念完之後我哋就俾祝福，咁大家就出嚟托供養俾個真團托缽，然之後就用親咯。咁用完親之後，我哋再一個時間就係坐埋一齊請龍達開示咯。好，咁我哋中間會唔會有咁龍達開示啦？咁開示之後咧，就其實大家都食完嘢啦。咁我哋就會唔會一個時候就真係禪修啦，俾佢哋實修一下？會，即係開示完之後就係佢哋實修嘅時間，我哋set一個時間俾佢哋咯。譬如幾多點打坐啊，幾多點行禪啊，幾多點俾佢自修啊，可以休息一下。咁樣一個時間俾佢哋。好。然之後到下午幾多點再有佛法嘅問答或者開示啊。或者你想問嘅問題，咁就嗰陣時就去問。好，咁好，咁樣好啊！咁我去話俾大家聽，聽日係咁樣行先。你ไม่รู้ว่าเจ้าของแก่จึงไม่สาธุเอา後邊人聽唔到或者係唔知道自己會衰老，所以冇灑脫到。ไม่มีคนแก่ที่อยู่ข้างหลังฮะ後邊冇老人家，唔會老嘅。ว่ากายสังขาร
ลมหายใจมันไปปรุงแต่งกายนอกให้ทรงอยู่ได้ อัศสะเรียกว่ากายสังขารปัสสสะก็เรียกว่ากายสังขารทำกายสังขารให้ระงับดับลงคือสังขารไปปรุงแต่งกายของเราให้ตั้งอยู่ได้นะลมหายใจเนี่ยท่านเรียกว่ากายสังขารทำกายสังขารให้ระงับดับลง我哋咁樣去過支全身食10次呢，數到10次之後呢，進一步就係第4個階段，就係令到身行止息。第4個階段，身行止息呢，因為呢個息即係呢個呼吸，呢個呼吸呢令到呢個身體可以支撐，可以維持落去，所以呢個就係行呢就係造作啊，所以呢個呼吸造作呢，令到呢個身體可以維持落去。到身行止息。喺出邊個草地，佢有一個草地，經過頭先餐廳嗰邊，我哋行過去，佢安排咗個草地俾我哋。另外一條線咧就係好似舊年嘅沙灘，咁我哋都同政府申請咗，呢度行出去，到時咁所以就或者佢話如果落雨咧，呢度都可以室內。師傅，我就咁諗啊，即係有啲年紀大啲咧，就行完呢個室內咧就完啦；有啲後生啲仲有腳骨力嘅咧，就行埋出去海灘。咁變咗行個個都有機會行下咯。如果一下出去海灘行唔到就行唔到咯，好唔好啊？咁你有冇帶師傅去睇？你要冇睇路線啊？睇下草地咯。呢度淨係沙灘就沙灘唔使睇啦。就舊年嗰個睇草地就可以行一行落去我哋。我哋冇呢啲，譬如繩啊，或者呢啲牌啊，或者呢啲防禦嘅，咁又唔識得念經嘅，咁佢話我哋最緊要就係有三歸依，即係俾我哋心能夠歸依佛法真心寶，咁就對我哋本身有一個保護罪。咁同埋通過禪修咧，你如果累積嗰個禪修咧，係咪都可以喺你危急嘅時候嗰個禪修跳出嚟，當你個心力大咧？因為我哋今日真係比較緊要嘅就係要俾啲人知道點樣可以喺唔迷信嘅情況之下，靠自己去衝破呢啲嘅障礙，唔怕任何嗰啲邪惡。เขาบอกว่าถ้าอาศัยวิธีปฏิบัติภาวนามันจะละสิ่งนั้นมีอะไรเพราะว่าคล้ายๆว่าจะได้จะความเชื่อบางทีก็ลดความงมงายสิ่งนั้นด้วย เข้าถึงใจสังคมก็รักษาศีลนั่นแหละกับภาวนาแค่นี้แหละความที่ช่วยมันมีอะไร佢話最主要幫到或者係幫到我哋自己呢，就係有呢個三歸依佛法真心寶，有持好呢個戒，持好呢個戒，跟住就依靠住禪修嚟跳出嚟。ก็คือเขาต้องภาวนาอย่างไรถึงจะแบบออกจากความกลัวออกจากสิ่งเหล่านี้ได้สามารถจะปัจจุบัน นอกจากท่องพุทโธพุทโธหรือไม่ก็ดูลมหายใจไม่ให้เอาจิตไปเสพกับความกลัวให้จิตมาเสพกับพุทโธเสพกับลมหายใจมันก็อยู่ชั้น最主要我哋禪修可以用類似呢兩個方法落去建議譬如一就係一個心默念พุทโธพุทโธ嘅意思即係佛陀係默念佛陀二就係可以選擇用或者呼吸出入嘅方法唔好俾我哋心去諗呢啲嘢而令到我哋心產生恐懼或者害怕而令到我哋心係專注喺呼吸或者係個心咧將我哋心念完全擺喺呼吸或者喺呢個พุทโธ嗰度點樣去對抗咧？靠自己嘅心嚟去對抗，同埋師傅教我哋念經啦。咁嗰個經咧就上次振達師傅教我哋念嗰個那天咩係教佢哋念嗰個經啦。因為上次嗰個經出咗嚟之後咧，好多人都好想學咯。我哋話好難啊咁樣，咁我哋一句一句教咧，咁我哋全部人都會學到咯。
โอโสภะคะวะอะระหัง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โธสวากขาโตจินาภะคะวะตาธัมโมสุปฏิปันโนยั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สาวกสังโฆ同埋咧，我哋都諗一諗，其實我哋今次呢個禪修營係咪每一年都做？因為如果係 OK 嘅話咧，咁我就準備之後嗰幾年咧都準備好晒先。如果我真係有咩事嘅時候，我後邊嘅人都可以幫我繼續做落去咯。ไม่มีอะไรเปลี่ยนแปลงก่อนพูดกันเอง 所以如果冇乜嘢發生咩特別事情嘅話，係你到時有問題嘅會商量嘅。其實已經菩薩幫我哋安排好晒，你有冇發現啊？係自然就會發生㗎啦。我而家都好多奇怪嘅嘢㗎，嗰啲書突然間係啱啱好咁多本，同埋師傅嘅相片咧係啱啱好 fit 咗入去嗰個 frame 嗰度嘅，乜嘢都係 fit 晒嘅。所以菩薩真係好靈嘅。我以前唔係咁信，我而家係信得好緊要。你係咪發過願菩薩？我發個願係生生世世輪迴，生生世世都唔去就翻嚟，因為我要喺呢度將啲壞人全部搞掂晒。嘅信眾都會有一本咁嘅經文。咁經文嘅第一頁呢，其實有啲好重要嘅資料，我一陣間都想叫師傅解説一下嘅。咁趁住呢個機會呢，不如我講一講入邊嘅內容，等你容易明白啲。咁呢個呢，就係嚟自南傳佛教，即係原始佛教一個出名嘅經典嘅。呢啲係佛説嚟嘅，佛陀教落嘅，一共有10項。第一項呢，就話唔好輕易相信你聽到嘅嘢，即使你聽到呢樣嘢已經係一段好長嘅時間。第二，唔好盲從歷史所遺留落嚟嘅傳統。第三，唔好好快咁就相信謠言。第四，唔好輕易確定你所認同嘅任何經文上面嘅理論。第五，唔好做啲愚蠢嘅假設。第六，對於你聽到同埋睇到嘅一切，唔好輕易落結論。第七，唔好輕易被外表所迷惑。第八，唔好因為合理嘅心意而堅持任何嘅意見同埋想法。第九，唔好快速又容易相信你所認為係合乎邏輯嘅嘢。第十，唔好輕易相信你所尊重嘅宗教思想開示嘅任何事理。咁呢個第10條，尤其是我覺得就係我哋以前相信嘅中華佛教啊，又或者甚至係密宗，佢哋都係要完全，甚至乎我哋可以講係盲從一啲我哋所尊重嘅佛教師長所講嘅開示或者任何嘢。即係話佢哋講嘅嘢，就算明明係唔合情理嘅，我哋都需要去一定去服從嘅喎。咁呢一樣嘢其實就同佛説咧，完全係相違背嘅。咁所以我一陣間咧都會去問一問咧尊者關於呢一啲嘅事情啦。咁你見到呢個喺個經文嘅第1頁咧，就已經係講啦。原始佛教係乜嘢咧？就係一個冇添加嘅佛教，即係話佛陀過咗身之後，個佛教係咁嘅樣嘅，喺佢身前身後就係呢一個樣，維持咗係咁樣嘅。咁當然到佛陀涅槃咗之後，幾百年之後咧，就出現一啲經過人去設計嘅一啲新嘅佛教理論，一啲新嘅教派，一啲新嘅枝節。咁所有嘅嘢都係同原始係唔同嘅。咁所以有機會睇翻最原始嘅講法，佛陀親自嘅講法，咁我所以覺得一定係要揾出一個答案。